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 昌，同大家講述新計劃嘅 One Piece 啊。咁呢一話我就長話短説啦，因為都比較趕時間啊。咁第1146話啦，就係標題就係正中有動。咁就係類似應該就係講係醖釀緊一啲嘢，所有嘢都係 ongoing 啦，就唔係一啲 big move 嚟嘅，因為可能主角團同埋幾個重要角色仲未出場啦，包括我哋嘅路飛同埋洛基咧，仲未做正經嘢嘅。咁就主要都係草帽團嘅其他比較次要嘅角色喺度發揮緊佢嘅光輝啦。咁首先咧就係我哋銜接翻上一話嘅，就係我哋君子就終於遇到我哋嘅草帽團當中嘅烏蘇普啦、幸平啦、娜美啦，仲有呢個特別嘅 NPC 科隆小朋友。咁呢一話先講係呢個故事扉頁，就係上一話就係潤提同埋呢個配炭咧就被大和救到啦。咁呢一話就係呢個潤提就係感激不盡啊，對於我哋嗰個大和。咁所以就我哋直接去講翻呢個故事正題啦。講翻呢個正題就係喂。咁對壘啦，咁無啦啦有個咁嘅人喎，咁奇怪有個外人喺度啦，因為科隆認得應該存在喺呢個阿爾巴夫嘅人嚟嘅，無啦啦咧彈咗一條咁嘅友喺度喎，呢條友係三唔識七嘅喎，極可疑喎，咁即係入侵者啦，係啦，咁我喺度同佢講啦，喂，你係咪入侵者啊？你係人類種族嘅入侵者？咁聽到呢個咁嘅聽到佢咁講咧，佢就有感啦。佢已經摒棄咗呢個種族嘅概念啊！所有天龍人以外嘅人咧，都係垃圾。佢係神啦，係啊！佢已經已經冇種族概念。我哋係神啊！哇，講嘢咁烏蘇普就察覺到，哇，講嘢咁撚似個阿爾魯嘅，黐撚線我都係，同埋天龍人啊嘛，咁娜美就話，哇，咁佢要揾呢個要阿爾巴夫嗰啲細路仔做乜嘢啊？你咁科隆最緊張就係，喂，佢係我嘅朋友嚟嘅喎，咁樣你要將佢帶到邊啊？將佢帶翻嚟啊！睇呢個細路仔，如果係我哋就好啦，能夠直接綁架佢哋就好啦。咁就係佢哋體型實在太大啦，哇！我哋唯一嘅選擇就係俾佢哋自己走，並沿住最恰當嘅路線護送佢哋前往聖地。哇！呢個係個腦黐撚咗線啊！綁架講成護送，咁但係起碼我哋知道咧，佢係去聖地嘅馬尼喬亞，即係天龍人啦，係啊，天龍人同埋長知識喎，同烏蘇普印象嘅天龍人係唔一樣嘅。咁我哋見識廣博嘅呢個布魯克就意識到，喂，天龍人係咪真係神之騎士團啊？冇錯，君子就咁樣講。咁所以你要呢班細路仔將佢變成奴隸，哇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君子咧首當其衝，直接攻擊呢個多嘴嘅烏蘇普啦。哇！咁呢個紙嘴用嚟做乜嘢㗎？然後咧，我娜美即刻反擊營救烏蘇普啊！但係呢個用呢個箭嘴咧就可以操控到呢個宙斯嘅攻擊方向，要攻擊翻呢個娜美。結果咧就布魯克就去硬接呢一記，喺呢個空檔當中咧，就我哋烏蘇普就用攻擊佢啦，令到佢上半身冇咗，哇！烏蘇普嚇親啦，但係咧其實佢冇受傷嘅，完全係啦。情形就好似五老星咁樣啦，個身體唔會有任何損害，因為佢本體唔喺度啊嘛。佢經傳送特殊嘅傳送陣傳送到呢度嘅，其實佢本體唔喺度。
哇，唔係啊，呢個東西衝住佢過嚟喎，砰砰砰！跟住咧，由君子繼續講啲鳩嘢啦。喂，而家冇人可以阻止到佢咧，事已至此，就好似到時計咁樣。一場席捲世界大戰，將徹底改變戰爭走向嘅即將爆發。亦即係當呢一刻到嚟嘅時候，巨人選擇支持一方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天龍人一直都想拉攏住我哋嘅阿爾巴夫巨人，因為佢想贏，咁簡單，真係咁簡單。咁啊，爛尾就話係邊有可能啊？涉及全世界戰爭。呢個就係你想掌控阿爾巴夫嘅原因，冚平就真係好嬲啦！哇，你所以就係因為啲咁嘅無恥嘅原因去捉細路仔，太惡心啦！咁然後呢，我哋君子繼續發表偉論啊！我都係出於職責啫。咁到頭來呢啲咁嘅概念都係對我毫無意義嘅。咁佢嘅名咧對我一文不值啊！人子嘅概念咧對我嚟講都毫無意義㗎，係啊！即係咧，係 ignorant 咧，簡單嚟講係一種意識上嘅傲慢，係刻意咁樣去無視一啲嘢，唔重視一啲嘢，將一啲嘢睇得肥勁輕啊！咁啊，好明顯黐緊線啦！喺呢個空檔呢，佢捉咗科隆，咁我哋嘅洛基同埋路飛咧都食飽飽噶啦，喺另一邊廂。咁啊，亦都咧順利咁咧一抽四咧秒殺咗我哋嘅冚平烏蘇普布魯克拿美，咁啊捉走咗科隆。咁啊，另一邊廂嘅麒麟軍咧就去咗呢個戰略要塞嗰度啦，去咗呢個學校嗰度啦。學校嗰度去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去揾咗個巨型嘅呢個蝸牛，咁啊似乎係做一個轉譯啦，就係全國通播嚇。哇，喐唔到啊嚇！而家係擺到明啊！咁啊，另一邊上咧，嗰個荊棘人就喺度同呢個海軍中將對壘緊啊！咁啊，佢嘅火神能力係嚇死所有嘅大部分嘅人啊！基本上係好少人係可以頂到佢嘅，因為佢荊棘人嚟啊嘛！咁啊，喺度講一啲咁嘅嘢啦，佢話你呢個中將應該就係奧哈拉就死咗啦，咁樣，咁佢就諗起啦，喺度做學校啊，做呢個圖書館，去搞啲咩和平同埋學習嘅廢話，你都係戰士嚟嘅，哇！對佢嚟講呢，原來呢，之前嗰個哈拉爾德國王咧，佢個德政呢，就去令到呢班阿爾巴夫嘅人變成和平呢，唔係出於天龍人嘅主意，係佢自己嘅自作主張。點解呢？咁我哋可以見到荊棘人呢，好嬲啊！曾經有段時間，巨人們呢，就憑呢個蠻力呢，就震撼咗呢個世界。你哋會成為我哋嘅僱傭兵啊？係咪啊？哈拉爾德國王。